薩瓦迪卡，我搬咗嚟之後咧，呢度有7層咁多啦，所以真係搞唔掂啊自己清潔，所以我請咗 Beanie 幫我清潔。咁大家一齊睇下佢哋清潔成點咯。佢哋叫咗大概5至7個人嚟做呢單 job 啦，因為真係太多層。Cat room 樓上有個 storage room 清潔緊，仲會做啲勁 detail 嘅，刮走地下啲污糟嘢。成個 cat room 搞掂啦，個地下一啲毛都冇，超級好啊！然後出面個地下都超級乾淨。咁我哋喺 cat room 落嚟之後咧，有第二間房 spare bedroom 嚟嘅，佢慢慢幫我哋整理緊啲 storage。然後咧，個人咧洗緊廁所。之後我哋再落下一層睇下佢哋做緊啲咩。好啦，落到下一層咧就係我哋嘅 master bedroom 啦。佢哋而家就啱啱開始就清潔緊。你見到佢哋超級 detail，個個都慢慢刮，慢慢刮。俾咗自己真係唔會咁樣同佢做。然後再落一層咧，就將會係我嘅 office 啦。清潔緊又係超級細心，佢哋先慘，要慢慢坐喺度等。I know, I'm sorry。哇，散到立令啊嚇 ！OK， 可以。想講佢哋真係勁快手，真係估佢唔到，連衫都幫我摺埋，然後 sofa 都幫我吸埋，再嚟一個廚房大掃除，地都係趴喺度同我抹埋。7層樓7個人都係用咗4個鐘就超級快。最後埋數咧係差唔多港幣3400蚊左右啦，你真係省到間屋立令。唔知你又會覺得抵唔抵咧？Hello，我係千手香港人 Digital Nomad，而家喺泰國旅居緊。Follow for more。